早晨，今日係東京自由行嘅第4日。今日嘅行程非常之豐富，我哋會到川越1日遊，仲會租借埋和服。今日除咗去川越之外，夜晚6點鐘我哋仲預約咗原宿嘅迷你豬咖啡，然後7點半呢，我哋仲會去食非常之有名嘅人形丁金半壽喜燒。行程呢真係非常之緊湊啊！搭咗1個鐘頭車，終於到咗川越啦。租借和服方面，我哋今次揀咗梨花和服。呢間梨花和服喺日本有好多分店，都幾有名氣嘅，而且佢嘅風格係比較少女，主要提供近年非常之流行嘅 lace 和服。我之前幾次呢租借和服都係揀咗啲比較傳統嘅風格，所以今次想試下新嘢。我哋預約咗9點半去租借和服，主要係驚太晏到嘅話，可以揀嘅款式會變得好少咯。有冇人見到梨花？到未啊？其實應該差唔多咯，應該到噶咯，好唔好？7樓咯，4樓嚟噶嗰個係，唔係嚟噶。但係有應該得呢度係有一棟棟咁樣。梨花和服最早預約嘅時間係9點，但係而家先係9點半，成間鋪頭已經逼滿晒人啦。呢間梨花和服呢嘅鋪頭都幾細間，呢啲呢就係近年非常之流行嘅 lace 和服，紫紫地啊，好似窗簾布。我會唔會最終都係揀紫色？佢其他傳統嗰啲真係好難。但係呢度呢都有提供少量傳統款式嘅。袋款嘅話呢，款式唔算多。男裝和服嘅話就只有呢個角落。揀完和服款式之後呢，就俾錢啦。呢個時候呢，仲可以加錢去追加一啲和服嘅小配件。噔噔噔噔，我哋換完和服啦。髮型咧都由梨花和服嘅職員幫我哋整嘅，佢哋整頭髮係超快噶，10分鐘都唔使咧已經整好，非常之犀利啊！喂，你哋係一 pair 㗎，你哋花係一樣喎。我哋喺梨花和服係預約咗和服租借同埋髮型設計嘅套餐，每位5000 yen。我另外咧再俾咗500 yen 追加咗背部嘅薄紗設計。老實講啦，我唔係特別推介呢間和服租借嘅。因為佢個鋪頭咧實在太細間啦，款式又唔算特別多，而且裏面嘅和服使用率咧睇得出係好高咯。現場咧睇落咧好多都好殘舊，同埋有啲和服咧係有毛粒噶。不過咧好彩影相咧就唔算係好明顯咯。我哋第一站咧就會去川越嘅熊野神社。係咪要去嗰度影啊？好搞笑啊！呢個係供奉咗白紙鳥浮雕嘅 Musuhai 之庭，兩邊咧都噴住水氣，真係好舒服啊！呢個神社唔算好大，一眼咧可以睇得晒嘅。呢個係日本夏天先有嘅茅之輪，啲人呢就會繞過呢個茅草圈嚟消除厄運。呢個係熊野神社嘅一個小遊戲，只要供奉10 yen 或者以上嘅香油錢，就可以有3次掉圈圈嘅機會，掉中邊個類別就代表今年邊方面會最旺。遊覽完熊野神社之後，我哋下一站就係川越一番街商店街。川越呢條商店街完整保留咗大量江戶時期嘅藏造建築，所以呢度又有小江戶之稱。
川越呢間 Starbucks 真係好有江湖氣息，好靚啊！一場嚟到，梗係入去飲杯咖啡，打個卡啦。哇！我啲汗係滴落嚟㗎，喺個耳仔。Starbucks 裡面嘅設計反而比較 modern。呢個係川越著名地標時之鐘，由江戶年代開始，直到而家都仲會為居民報時。鐘樓一日會報時4次，分別係朝頭早6點、中午12點、下晝3點同埋夜晚6點。川越又有賣吉卜力周邊嘅橡子共和國啦。冇㗎，喺入邊㗎。呢個係咩？呢個已經係一嚿嘢嚟㗎。係啊，你係入邊嗰嚿篤嘛？我出奇蛋咁嚟喎。㗎。龍貓 OK 啦，龍貓。都 OK 啊。我哋下一站就係川越嘅冰川神社。哦，呢個位係嗰啲公車位啊。冰川神社比熊野神社嘅規模大少少。冰川神社嘅籤詩係非常之特別，係鯛魚形狀嘅鯛魚籤，但係鯛魚籤呢唔係用手抽嘅，要用專用嘅釣竿去釣㗎，好搞笑啊！呢個係冰川神社嘅繪馬隧道，成條隧道都掛滿咗寫咗心願嘅繪馬。係咯，好靚啊！日本神社嘅御守真係好靚啊！我都忍唔住買咗幾個。遊覽完冰川神社之後，時間已經差唔多下晝2點幾啦。所以呢，我哋就返去川越嘅一番街商店街去食晏。是但呢，揀咗一間唔使排隊嘅餐廳，因為天氣實在太熱啦。呢度係專門食日式團子同埋麵嘅料理。入邊冇啊？想問豬豬咖啡有冇嘢食？有咖啡、輕食蛋糕，但之後我哋又好緊接住去食呢個壽喜燒。話翻嚟講啦。還完和服之後呢，準備返東京啦，出發去原宿竹下通嘅迷你豬咖啡。上次嚟竹下通呢已經好多年前啦，呢度依舊仍然係咁多人。迷你豬咖啡呢喺條巷仔入邊嘅。嗰邊度？哦，係啊，呢個啊。不過原來有好多嘢食喎，係嘛？係呢個名嚟嘅喎，Mi Pick 喎。哦，呢間啊，我哋有 book 嘅。我哋入嚟之後呢，首先確認咗自己 booking 先，跟住就喺玄關呢擺好自己對鞋，
同埋消毒雙手。職員呢再向我哋講解埋規則呢，咁就可以入去啦。cafe 唔大嘅，大約10張以內嘅台，迷你豬呢已經散佈喺cafe唔同嘅角落。我哋呢可以摸迷你豬，但係就唔可以夾硬抱佢哋，亦都唔可以餵佢哋食嘢。佢唔理你咯，我想講。你過唔過嚟啊？我哋身上面呢都鋪一張毛氈呢去冚住我哋件衫嘅，因為呢啲迷你豬呢等陣會喺我哋身上面瞓覺噶。哇！呢隻好驚，我收翻埋先。Hello。會唔會可以有第4隻呢？我朋友超勁啊，有3隻迷你豬呢同時瞓喺佢身上面咯。咁啦。唔係啊，佢都好得意啊，但係佢會趕走晒你啲豬咯。呢度呢都有好多外國人幫襯啊。迷你豬 cafe 嘅門票係2860 yen， 可以喺呢度逗留1個鐘。660 yen 呢係入場費，剩低嘅錢呢可以喺 cafe 消費嘅。現場都有提供啲免費嘅簡單飲品。你夠唔夠嚟啊？哎呦！我嘅朋友咧，隻腳痹咗。我哋約咗夜晚7點半會喺池袋食人形丁金半壽喜燒，但係而家就快遲到啦。我哋全程咧幾乎係跑過嚟㗎。Thank you。人形丁金半壽喜燒咧有幾款唔同嘅套餐，我哋預約嗰陣咧就揀咗壽喜燒簡餐，肉咧就係揀上讚嘅級別。當年價錢係每位8470 yen， 套餐裡面係冇飲品嘅，所以我哋另外再嗌咗啲嘢飲，價錢都係大約600至到700 yen 到。佢哋仲有前菜嘅英文介紹，好貼心喎。啲牛肉咧睇落好正啊！ OK，Thank you。麵豉檔就味道正常啦，冇乜特別。成餐飯呢，店員都會企喺隔離幫手煮啦，同埋服侍客人嘅。蛋嘅佢同你撈肉嘅應該。呢個壽喜燒牛肉呢，真係我食過最好食㗎。佢逐樣幫你夾啊！好唔好食啊？呢個咬落去呢係好煙韌啊！我估應該類似年糕咁樣嘅嘢食。接住落嚟呢，店員就會煮呢個親子檔。係啊，嗰度食一塊，即食一細塊。冇呢一塊已經飽咗喺度。大過啦咩？哦，佢係
係嗰啲，好似嗰啲，唔係，佢似嗰啲我就嚟試。母女檔，唔係母女檔。親子檔啊！ Oh my god！你睇咩啊？平時我哋其實應該留翻一塊，直接俾你哋先。親子檔都好好食啊！最後呢就係甜品啦。咦？呢張相上面咪就係我哋今日喺紅野神社見到嗰個茅草圈。哦，原來甜品嘅造型咧係參考咗呢啲神社嘅茅之輪啊。口感食起上嚟咧，應該係類似啫喱咁樣嘅甜品，味道都係唔錯嘅。今日咧真係大滿足啊！人形丁金本真係太好食啦，而且服務真係好好。希望下次有機會咧同老公一齊嚟食啦。